咁我哋依家咧嚟到龍崗九轉，有睇過我前幾期嘅視頻都知道，喺紅山地鐵站出到嚟咧就到龍崗九轉啦。樓下嘅商場目前已經開熱啦。咁一個站咧，佢係可以到達深圳北站37分鐘左右咧，就可以直達到香港。我哋依家上到嚟18樓嘅一套邊湖53平嘅大兩房。一樓呢邊主要係客廳、餐廳，咁廚房呢邊咧做咗開放式嘅。基本上都係用電磁爐，因為唔通天然氣。呢啲櫥櫃包括下面嘅全部做好晒。比較難得嘅咧就係喺邊上呢邊佢都同樣係帶咗有窗口嘅。咁呢套咧就係空房出租嘅，但係咧1樓、2樓全部我哋都做好晒燈啊，同埋呢一啲空調全部都有嘅。咁1樓呢邊唔單止有廚房啦、客廳啦，咁仲有咧係我哋呢邊有獨立嘅衛生間，總共係做咗2房2衛嘅。嗱，咁我哋依家上到嚟2樓，總共係做咗2隻房嘅。咁呢隻房咧，佢都係空房嘅，但係咧比較好嘅地方就係多咗個窗口喺呢一度，佢會有比較好嘅通風效果。而且咧，我哋翻過嚟呢邊，嗱呢邊咧有個走廊啦，呢隻係主人房嚟嘅。入門口呢邊做好晒衛生間，其實呢個裝修好靚嘅地方就係智能馬桶間加淋浴，全部都做好晒。龍崗九轉呢一種商務公寓咧，佢唔單止可以住嘅，仲可以作為辦公。我哋上一任租客咧就係喺2樓呢度辦公噶啦。近幾年咧有唔少做跨境電商、自媒體直播同埋美容美甲美髮之類嘅，都租咗喺龍崗九轉呢度。咁當然啦，租房唔係話為咗上班嘅，樓下仲有唔少嘅網紅店，你睇睇好多人排緊隊。對面呢邊咧，仁達園庭呢邊仲有 M 記啊，以及大小嘅食肆都會喺呢度嘅，食飯健身都好方便。咁呢一套兩房唔知各位鍾唔鍾意呢？目前租金價位大概係5300蚊到5600蚊嘅。如果要買嘅話，呢一套房目前嘅價位呢，大概係160萬到170萬都有成交價嘅。